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你哋好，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我做咗英文老師20幾年，我發覺有啲小朋友佢哋講英文係錯得好可愛嘅。我而家想分享幾個俾大家知。Umbrella，遮，你知唔知小朋友會講成點啊？大部分小朋友，尤其是係 K1、N1 嘅小朋友，佢哋會話 umbrella。點解會咁嘅？因為佢哋嘅發音嘅呢個肌肉啊，仲未夠成熟啊，捲唔到舌啊，發唔到個 R 音啊。呢個時候，我會叫佢哋跟住我講多幾次，誇張啲 umbrella。另外一個咧就係 brother 喎，因為咧 br 又係有個 R 音喎，有個 the 呢個係會發聲嘅，佢哋咧會發到瓜的，又好奇怪喎。我發覺好多小朋友都係發瓜的，所以如果家長又係發覺佢哋，唔使擔心，叫佢哋跟你講得噶啦，講多啲就識噶啦。如果講極都唔識，你就暫時放低啦，因為當佢哋協調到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發到呢一個音噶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 aeroplane，都係 R 作怪，佢哋咧就係 aeroplane，發咗 L 音喎。有時當我教佢哋 aeroplane 呢個字嘅時候咧，我會同時同佢哋講呢一個 aeroplane 咧，有時我哋都叫佢做 airplane，有時我哋叫佢做 plane 都得喎。等佢哋知道咧，有時一個字有唔同嘅講法嘅。美國人咧就通常講 airplane 嘅，aeroplane 咧係英式嘅英語嚟嘅。所以另外，當我哋唱 ABC 歌嘅時候，我哋唱到最後都係會唱 Z，但係我哋要話俾你聽 Z 呢一個名喎，因為咧喺香港我哋仲係跟英式英語噶嘛，咁學校仲係教 Z 噶嘛，所以我哋要話俾小朋友聽呢個 Z 係 Z 又得 Z 又得，但係就唔係 Z 啊。另外一個字咧就係 octopus。octopus, octopus, 我教呢個字嘅時候咧，我會同佢哋講呢個字，有啲人讀 octopus 嘅喎，octopus, 或者有時有啲小朋友自己同我講係讀 octopus 嘅喎，因為佢哋有睇 YouTube 啊嘛。另外咧有兩隻動物咧，小朋友都好容易搞錯嘅，就係 tiger 同埋 lion。我估可能係因為佢哋發同樣嘅聲啦，所以教呢兩個動物嘅時候，我會用圖片叫佢哋反覆咁樣講呢個係 tiger 或者係 lion，幫佢建立清晰嘅概念。所以各位爸爸媽媽，當你哋發覺小朋友錯得好有趣嘅時候，你哋唔好鬧小朋友啊，要耐心示範，叫佢跟住你講，佢哋會講錯，係學習嘅必經階段嚟嘅，我哋要接受。語言未必係佢嘅天分，佢就可能會錯得多啲㗎喇。只要我哋有耐心，一樣係可以糾正得返佢哋嘅。因為佢哋嘅錯誤咧，顯示緊佢哋其實好努力喎。做父母係唔容易㗎，我哋一齊努力啊！如果有咩問題，或者你哋發覺小朋友有咩發音，或者有咩字係搞錯又好有趣嘅，你就喺下面同我分享啦。咁啊，今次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